Hello，今日嘅 Cantonese with me 今日嘅 topic 主題香港邊度買 con 就好最平啦，係嗰啲 con 係嗰啲 contact lens 啦，係你哋都見到我咧，成日都戴眼鏡啦，咁我嘅視力都唔係咁好，所以我做功課啊，或者做嘢啊嗰陣時咧，我會戴 con 或者眼鏡嘅，係啦。不過我轉咗工之後咧，嗰啲新工作咧，佢哋話多數都要戴 con 就好啲嘅，所以咧我開始學點樣戴 con 咯，係咯，真係要學啊！而家真係要睇 YouTube 嗰啲學啦，咁樣啦。戴初頭真係好辛苦，而家真係習慣咗，跟住戴得好快啦。跟住咧，咁我嗰陣時咧開始睇下揾嗰啲鋪頭啊，或者嗰啲 website online offline 嗰啲 shop 邊度買最平嘅 con 啊，跟住好多朋友都介紹幾間嗰啲 online shop 嗰啲咯。不過我加埋運費嘅話咧，我覺得唔係咁吸引咯。比較我住嗰度嘅市中心一間眼鏡鋪就平過嗰啲 online shop 咯，所以我最後咧 keep 住買嗰間嗰個眼鏡鋪買咯。嗰陣時咧買一盒呢啲咯，Acuvue Oasis 就225咯，真係最平，我覺得香港最平嘅價錢嚟嘅，跟住冇問題嘅，我 keep 住用嗰間咯。不過咧，我記得我細妹咧10年前過嚟嘅時候，佢成日都過嚟香港買嗰啲 cons 啦，所以咧我覺得跟住佢話佢聽過有人話香港買 con 就平過韓國咯。所以佢次次都過嚟嘅時候買嘅，嗰陣時佢去尖沙咀或者咩唔知喎，不過係買嗰度買嘅，應該 Mirror Mansion 嗰啲咯，係。跟住，所以咧，我覺得韓國買 con 我冇諗過嘅，係啦。不過咧，我咧今次近排同我細妹講啊，我要買 con 喎，咁樣，跟住佢話而家咧韓國平好多啊，而家真係乜都要平喎，所以你下次過嚟嘅時候一定要買 con 咯，咁都好好喎。跟住我真係上次去嘅時候咧，第一次買到 con， 嗰陣時買咗差唔多6個月份啦咯。嗰陣時都買嘅時候都係幾平喎，真係。跟住佢哋俾咗我多啲嗰啲免費嘢嗰啲咯，所以覺得比較香港都係平好多咯。係咯，嗰陣時買，如果你買韓國呢個一盒咧，差唔多170，係咯170喎咁樣咯，所以真係好平㗎啦，係啦。跟住咧，我都係我工作嘅時間比較長啲啦。跟住一次戴 con 嘅時候，我要戴12個鐘，最多就12個鐘咁樣咯。所以咧，我覺得我要戴好嘅款咯，最好嘅款。所以我買嗰陣時最貴嘅嗰啲款係 Oasis 喎，係依個咯。我覺得依個真係好舒服，我戴咗12個鐘頭都係冇問題嘅，真係舒服啲咯。跟住我都用過其他牌子咯，啲 Top Taiwan 啊，而家我用緊 Precision One 呢啲咯，呢啲都係依個都 OK 嘅。跟住依個咧真係性價比好高啊！我細妹佢話推薦依個
佢話依個咧平過依個真係半價咯，半價咁樣平，不過都係嗰啲機能係 function 嗰啲咯，機能係差唔多同依個咯，所以 why not 買依個咯，所以我今次去嘅時候咧，我真係買咗依個好多款，好多都係6個月嘅飯量咁樣咯，係啦，我次次去嘅時候，我買咗 con 都係6個月飯量咁樣咯，因為我唔知幾時再翻咁樣，所以我買好多嘅，係咯。跟住咧，我用咗依個 Precision One，跟住 Total One 嗰度都係 OK 嘅。依個咧可以戴短時間，係啊，短時間就好咯。跟住依個就長時間就舒服啲咯，咁樣咯。所以我而家用緊依隻，跟住咧今次我去韓國嘅時候咧，我俾咗91飯量就69,000won，意思係一盒就23,000won，意思係130咁樣咯，100頭咯，110、120咁樣咯，我就真係好平喎，好平喎，真係。所以咧，如果你哋下次會返韓國旅行或者咩啦，到時候咧你哋我真係推薦你哋去韓國買 cons， 真係。跟住咧，我可以介紹俾你哋聽，我去邊間咧就嗰啲叫 Udon 안경，依個咧係真係好本地人嗰啲去嗰啲嘅牌子嚟嘅，所以依個有咩地方都有，其實강남啊咩首爾我邊度都有，唔係首爾경기도或者咩地方都係釜山嗰啲都有啊，真係好平。你哋我唔知你哋可唔可以退稅，我唔知，不過冇退稅都係 OK 嘅，因為已經好平㗎啦，係啦。所以下次如果你哋返韓國嘅時候，真係要諗下呢啲咯，好啊。咁今日嘅 Cantonese with me 係咁多，咁我哋下次見，안녕。